喂 ，Hello 啊，咁啊呢个系 vlog 嚟嘅，咁咧其实呢个 vlog 咧就唔系唯一嘅开始嘅，而家咧已经系差唔多夜晚七点啦。咁咧其实今朝有踩到单车嘅，因为咧谂住有 thunderstorm 啦，哇好顺风咁啊，谂住咧去呃个 KOM 翻嚟嘅，就系由呢个圆洲仔去孖桥。咁咧點知咧？原來佢就唔係全程都係順風嘅，咁好辛苦咁樣，淨係踩到個第四啦。咁 anyway 啦，今晚咧七點鐘咧就有個 tour for all 咧，係喺呢一個 Swift 上面嘅。咁咧就準備去參加呢個 Group A 啦。咁啊，點解會踩機呢？其實你見到外面係冇落雨啊。咁但係咧，因為不知道大家有冇呢個感覺啦，就係咧呢個禮拜喺香港啊，呢個天氣令到你個人覺得好攰啊，又唔想踩啦，做咩都冇心機啦，成日就係想瞓覺啦，翻屋企就係想 hea 啦，諸如此類啦。咁所以咧，我終於都接受唔到，咁就去逼自己做一啲平時少啲做嘅嘢。有 comfort zone 外嘅嘢，就唔踩街啦，嚟踩 swim。咁咧，仲有17分鐘就開始個 tour for all 啦嘅 group A。咁啊，睇下自己可唔可以攞到少少 motivation 出嚟，同呢個世界 A group 嘅 swifters 比拼一下。咁依家繼續熱身先。咁咩唔知你都中唔中意踩住機都要食嘢啦？咩我就當正常咁樣補給嘅。同埋我踩機咧，就中意一個細 mon， 一個大 mon 睇其他嘢。咁呢個其他嘢咧，其實就係 the least expected day inside the movie star team。咁 Netflix 有一睇，教西班牙文嘅，所以要 keep 住追個字幕啊。咁我都唔係好認真睇啊，而家。還有13分鐘就開始比賽了，其實又不是很緊張的，因為都很肯定是踩不到的，他比賽大概一個小時左右，其實要一個小時踩得到去 Top 10呢都很難的，以 Group A 來說啊，當是一個訓練啦，去 push 自己，因為室內本來這樣踩機都有個弱項。咁咧就三分半鐘咧就開始比賽啦，咪見到啦，將個 iPad 嘅 Swift 咧就撲咗去部電視度。咁因為咧，如果我唔咁樣完全投入個畫面咧，就集中唔到嘅喺室內踩機。咁啊，好多人喺度 ride on ride on 啊，有冇 trail 啦？英國的啦，美國的啦，加拿大的啦，咁咧，陣間睇下可唔可以踩到最尾，睇下第幾名完賽。先集團咧，得翻18個人啫，開始咗10分鐘，咁啊，其實咁咧踩 Swift 咧最猛咧就係成那日咧，見到嗰度啊，即係好大嘅 effort 啦，跟住你凹咗。
但係前面嗰個數字咧係好細嘅啫，係唔理解嘅。咁所以咧，成日踩到呢啲位咧就好猛，然後就想放棄嘅。咁而家已經變咗掉隊集團啦。成日要咁樣咧彈高咗一下咧，好鬼攰啊！但係完全係佢個算法嘅問題喎，因為咧我一路望住嗰個表咧，其實啲人係踩得好順嘅，好平均嘅，所以無啦啦就 close the gap close the gap 咁樣，我 keep 住就係咁樣踩上斜路又落開咗，咁又可能係因為我 input 嗰個體重係輕啦，得60kg啦，咁就令到可能啊。轉彎啊、落斜啊、平路啊，佢個 algorithm 就會令到我同嗰啲80kg、90kg 嘅人比較咧，就會拉開咗啦。突然間，咁 anyway 啦，我應該係冇辦法跟到第一 group 嗰個節奏嘅。咁啊，依家完賽第十或者11名，咁都叫唔錯啦。Group A 嘅比賽都你睇下。條巴全紅色啊，去到最尾唔知過唔過到啦，過到就第十，過唔到就第十一，就係咁啦。唞唞先啊，鬆腳。唉，咁咧終於回咗雲啦，稍微回咗少少雲，咁就踩完啦。場比賽其實完咗成10分鐘噶啦。但係唔知點解佢冇彈咗個第幾名啊？幾多 walk 啊？幾多心跳啊？咁樣出嚟啦。咁睇下陣間有冇得睇翻啦。可能太耐冇踩啦，或者 somewhere 搞錯咗個 setting 咁樣啦。咁咧過線嘅時候咧就第十一、第十名咁樣啦。咁呢個就係 group A 啦，都好辛苦啊，係叫做 push 自己，好辛苦咁樣踩咗一個鐘單車。咁咧。而家再 warm down 多一陣咧，就準備煮啲嘢咯。咁啊，依家已經係夜晚8點啦。一般咧，咁一般咧，我就唔係好建議夜晚去做呢啲運動嘅，因為夜晚你咧做完運動之後咧，你個人會好 hyper 啦，跟住你個心跳又 keep 住高啦，然後你會唔想瞓覺。或者你瞓覺的睡眠質素會冇咁好啦，因為啲肌肉喺瞓覺前幾個鐘先至 activate 過。咁 anyway 做就做咗啦，咁就幾好玩嘅。即係如果你係咁樣個 set up， 好集中咁樣咧，其實只 game 咧係好玩嘅，因為尤其是佢嗰啲 close the gap 1米、2米、3米咁樣慢慢加落去嗰啲咧，你個人要 keep 住。是咁樣追咧，咁就真係有啲似 on road 踩緊嘅時候嗰一個 mentality 啊，但係嗰啲 close gap 嗰啲就梗係唔似啦。on road 嘅話，
首先你的風阻不同啦，然後你個人的踩踏不同啦，那這裡就沒有的，它只是計算個 trainer 的速度和 walk 數。那呢是這樣，最近大家都經常在家踩 Swift 啊、Meetup 啊諸如此類啦，那就這個是我的體驗啦，希望你喜歡啦，轉頭就煮嘢食。咁咧，而家咧睇翻尋晚嗰個啊，原來咧尋晚咧撳錯咗，我哋踩咗 group ride 啊。咁雖然都係好高水平啦，因為都係 group A 啦，但係始終佢唔係 race， 所以咧就冇完咗之後彈嗰個 race 出嚟啦。咁咧，依家睇翻咧第一名嗰個咧係一個 climber 嚟嘅，佢得53.4 kg， 可以踩到 MT 265。4.7W/kg， 咁其他都係300W 以上噶啦，咁我係排第五嘅，咁就 MP 250啦，咁啊，以夜晚咁樣呢一個狀態嚟講都滿意噶啦，就係咁，咁咧，今朝已經踩完歐多啦，咁咧而家咧基本上同呢只嘢係同一個狀態嘅。就係咁啊，咁咧可以留言話俾我聽，你中唔中意睇呢一條 indoor training racing 嘅片啦？咁你中意咧就撳個 like 或 share 咗佢。咁咧下條 vlog 再見啊！舒服好多，睇得～